Hello，大家好。結招啦，差唔多好翻啦，結招啊。咁咧就翻到嚟 hostel 啦，其實差唔多半夜噶啦。咁就因為呢間嘢咧就全面被接管咗啦。咁琴晚咧唔知發生過啲咩事啦，因為嗰啲黃絲咧就即係嗰啲黑客咧就俾咗啲好恐怖嘅嘢我睇。咁就有機會咧係即係心理同客啦，有機會咧係真嘅喎。咁咧就係有個女人咧係好似傻婆咁樣咧，中年女人好似傻婆咁樣咧。係喺一個 Shopee 嗰個廣告裏邊咧，度發癲咁樣跳啊咁樣咯。咁有機會咧，因為佢哋嘅腦控咧都已經能夠咧喐到我啲手腳咧，而我自己唔知嘅。咁咧，所以咧就佢哋喺我身上做緊實驗，所以要將我隔絕咯。咁所以咧，佢喐到我啲手腳，我係唔知。真係有機會咧，我係喺一個由人變緊一個機械人咯，我係。咁佢哋就靠一啲嘅nano particle nano 嘅接收器咁樣咧，去控制我啲神經喐動啊。咁咧就如果咧眯埋眼咧，就肯定係我即係俾人操控啦。但係如果我擘大眼嘅話，更加恐怖咯。咁大家見到啊，其實咧我隻左眼呢一個位嘅，我隻左眼咧俾佢哋搞過嚟呢一個呢啲嘅 muscle，因為咧我隻左眼咧係弱啲嘅，咁呢啲 muscle 咧係得得地嘅。咁但係咧佢哋做嗰輪之後咧就幫我整翻大隻左眼。咁但係咧就今日就摸到呢一度咧，就係做咗即係做咗注射啊呢一度下體咧係喺嗰個會陰外邊少少咧，亦都係做咗注射。咁然之後左腳咧都好似做咗注射，因為有一啲好奇怪嘅，突然間有啲叮叮叮嗰種痛咧，咁就有機會係咯。咁就因為咧佢哋落咗重嘅麻醉藥啊，所以咧我咧仲未感覺到痛，但係隱約咧個頭係俾人打過㗎啦，即係應該係俾人打過，唔知係咪今次啦，但係之前俾人打過，好痛啊！呢啲地方一掂就痛咯。咁呢一啲係我自己冇辦法知道咧，係估到係咩？呢度係腫咗，即係直情係腫咗，俾佢即係打過嚟咯，係咁就即係等於即係你係俾人誒打咗麻醉針，即係醫院咧係醫生入咗手術室啦，佢喺度打你一樣咁樣，你係唔知道㗎咯。咁咧，跟住咧就其實我想講咧，就啱個沙律咧，其實係今朝早買嘅。咁我翻嚟，因為今晚都唔會瞓啦，咁所以咧就冇所謂啦，咩時間食嘢都。咁我想講咧就係頭先見即係有個僅餘一個俾我 at 嘅朋友咧，即係其實如果俾我 at 嘅朋友咧，就全部咧佢哋相信咧呢啲人咧係會企喺自己嗰邊，同埋呢個朋友咧係已經係佢哋係會咁樣做嘅，即係令我嘅朋友咧就做緊我想做嘅嘢，係啦咁咯，咁令到我哋嘅距離越嚟越遠，我嘅朋友咧越嚟越好事業，咁我就越嚟越差，所以佢越嚟越好咧，佢就會覺得你有冇搞錯，係咪黐線啊咁樣。我有個台灣朋友都係咁樣嘅，咁跟住咧我係 disconnect 咗佢之後咧，佢哋完全唔投資喺佢度咯。咁我呢個朋友打回原形，喺台灣嘅朋友，即係就幫佢搞 exhibition 啊，又幫佢印刷好多嘢，佢哋可以係透過第三者投資好多錢喺嗰個人嗰度，令嗰個人突然間咧捧起咗嗰個人咯。咁但係當我完全 disconnect 嗰個人之後咧，冇幾耐咧，佢就完全係冇晒嗰種光環咯嚇。咁就一路都係幫，即係我有咩人會有機會幫我咧，佢哋都會做統戰咯。咁我想講翻，其實關於頭先嗰個朋友咧，就傳咗香港記者協會咧講 Facebook 咧就誒將嗰啲 live 咧擺咗30日之後咧就會係下架咁樣之類啦。咁就但係因為咧，其實做 live 咧佢有一個咧係即係 permanent 同埋有一個30日嘅，我唔肯定咧其實究竟佢呢個係將 permanent 都變咗係30日以後，即係以後所有 live 都會下架，一話係點樣咧？咁我要搞清楚咯。似乎咧佢哋係將嗰啲原本 permanent 咧變咗30日。咁就即係如果有啲人咧好多年都做咗好多 live，咁點算咧？咁樣係咪？咁變咗其實係好黐線嘅一個要求嚟嘅咯。咁呢一個令我諗到，即係有好巧合嘅地方啦。咁就
再之前咧就有單新聞講咧，Starbucks 咧係一定要人買飲品先可以坐啦咁樣。咁其實呢兩件事咧同我好大關係嘅喎，因為喺我流亡嘅期間咧，我係好多時係去到即係彈盡糧絕冇錢咧，但係我又要同對外聯絡，或者我要做一啲文件啊，我都會去 Starbucks 嗰度咧就即係坐啊咁樣，然之後即係咁去做嘢，由朝到晚可能可能有一兩日由朝到晚咁樣做，有時坐幾個鐘啊，或者我要避啊嗰啲人咧，咁我就要去 Starbucks 度坐一坐，因為起碼嗰個地方咧係有閉路電視啦，嗰啲職員咧作假咧冇咁大膽，因為佢哋有一個好嘅 corporate governance 啦咁樣，咁咧就好似仲即係 corporate image，咁呢兩件事咧其實咧同我好大關係喎。第一，Starbucks 嗰度咧免費咧，對於我一個流亡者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因為我唔係好多錢。咁所以咧前嗰兩日咧聽到胡慧聰講話，專登做咗一個片咧就講話啊Starbucks 咧要百幾蚊一杯飲品咁樣，因為咧喺個成個 Smell campaign 裏邊咧，佢哋咧其中一個好揾到機會嘅話咧，佢就會同人哋講話，佢冇錢咧，佢都要飲咁貴嘅嘢。如果當我要去因安全問題而去求助嘅時候咧，咁佢哋就會話：你睇下佢我哋影到佢咧係好浪費去 Starbucks 喎，然之後咧就使錢使到冇晒錢，而家咧就要扮性侵咧走去報警啦咁樣咯。咁即係佢哋用各種好細緻各種嘅方法，咁就所以我而家做咗個即係做緊一個網頁咧叫 Footage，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有一啲影像嘅證據咧，啲先 convince 到人噶嘛。咁點冇人發覺好奇怪嘅咩？即係點解會有咁多 footage 嘅？點解呢個人會去做錯嘅事，全部都有影像嘅？點解咁得意啊？如果由呢個角度去睇 post 翻出嚟嘅話，大家就知道呢個人係24小時俾人拍住嘅咯。咁所以咧做嘅即係發生嘅事都係一種 set up 咯。咁我想咁樣表達啦，但係咧我個網頁唔知會唔會俾佢哋即係再開嘅時候俾佢哋整即係消失咗啦，因為之前咧都係咁樣，即係我之前咧好努力咁樣咧做一啲係真係謀生嘅網頁咧，咁唔知點解就會消失咗咯。咁就但我都會努力咁樣去做啦。咁我諗少咗一啲嘅即係黃絲嘅黑客咧去搞我嘅話咧，咁其實我所面對嘅咧就係剩翻就係港共佢哋嘅黑客咯。咁但係我知道咧，而家即係我睇翻我而家睇嘅網上資訊咧，仍然咧有一批咧，即係我唔知係咪黃毓民嘅，即係嗰啲職員啦，或者係姜家衛佢哋啦，香港基層青年啦，咁仍然咧係即係用我嚟賺緊港共嘅即係港錢咯。完之後咧就關於 Facebook 嘅 live 啦，咁我懷疑咧就因為我之前講過咧，譬如我瞓覺咧，或者我係講過我專登做一啲 live 咧，係因為咧，如果我自己擺喺我自己嘅smart card 裏邊咧，佢哋會偷咗 delete 晒佢咯。咁但係咧，如果我擺咗喺 Facebook 嗰度嘅話咧，佢嘅 live 咧就就算俾黑客 delete 咗嘅話，佢 live Facebook 嘅 server 仍然有我嘅即係記錄喺度咯。嗱，而家咁樣 Facebook 咁樣講咧，就證明咗好大機會咧，Facebook 已經係俾中共控制緊啦嚇。咁如果因為其實大家好似聽起上嚟，你有冇咁大影響力啊？我真係有咁大影響力喎，老實講，即係我自己都嚇親啊！我係唔夠膽咧，即係一路唔夠膽咁講你喂，點解會啲嘢咁同我嘅即係流亡狀況啊，或者係咁貼切嘅咧？除咗張曼玉佢哋會揾到張曼玉嚟即係玩我一輪之外咧，咁其實Lady Gaga 啦，Lady Gaga 咧佢嗰個小丑咧係同小丑合作咧，我2022年已經知道啦。點解啊？因為其實喺嗰段時間我就形容李燦榮咧係一個 Joker 嘅即係狀況咯。其實咧係企喺佢度諗啊，你明唔明啊？即係 Joker 係一個 empath，係一個好好嘅人，變成一個 psychopath，佢係一個即係悲劇人物咯嚇。咁其實係站於一個咧，佢本來唔係咁衰嘅立場去睇嘅。咁咧就佢哋好多都係咯，都係佢哋嗰班男人咧會將你形容佢唔好，譬如心理變態咁樣 psychopath。
咁佢哋就話好多嘅 CEO 都係 psychopath 嚟㗎，5% 嘅 CEO，咁覺得自己好叻。佢哋會將你對佢嘅唔好，譬如話佢 dictator 咩都好咧，佢都會扭轉為好咯。咁呢個係真變態嚟嘅。咁就好痕女仔。咁咧所以咧後尾我見到2024即係捉下係2024年先至上映嘅喎。你要記住，2年前當佢哋講公署嘅錢咧係即係任佢哋亂使嘅時候咧，亂嚟嘅時候咧，完全係冇制衡嘅時候，冇人批評佢哋嘅時候咧，仲未嗰個香港經濟咧咁差嘅時候咧，佢哋冇壓力嘅時候咧，佢哋就將啲錢咁樣使啦。而Lady Gaga 咧，其後講咧，呢一個嘅合作咧係由佢嘅男朋友係即係牽頭嘅。咁睇翻我嘅即係迫害裏邊啦，同娛樂圈嘅人咧好大關係。由此可以見到咧，其實咧佢哋當我係一個意識形態嘅燈塔啊。我中意邊啲人，喜歡邊啲人，尤其是西方人咧，佢哋都要你要知道喎，捉下呢一出戲咧，嗰個拍得收點樣講啊？係嗰個票房非常之差，就等於咧麥當勞賺咗麥當勞之後咧，擺好多錢喺麥當勞嗰度同佢合作啦，之後咧就係捧殺啦。咁Lady Gaga咧，其實咧係非常之叻嘅喺即係揀選佢嘅合作對象方面。呢一個嘅失敗咧，好大程度咧係同咧，我覺得啊，係同即係我話好大嘅懷疑啊，同咧港共咧有份參與有關。而咧佢嘅男朋友咧未必係即係全心係整鬼佢嘅，但係咧就可能咧中間咧有娛樂圈嘅人咧同外國有聯繫嘅，咁啊冧到騰撚個瓜撚隻咁樣咧，冧到佢哋咯。咁所以就玩一鑊啊呢啲Gaga啦，因為呢啲Gaga有理想，即係有理想嘅人，唔會諗嘢嘅人咧，你冇辦法捅到佢嘅。咁但係咧，你就憑佢相信嘅人咧，玩佢一鑊咧係有可能嘅呢一個。所以咧，我有理由相信咧，即係 Starbucks 呢單嘢同埋 Facebook 呢單嘢咧，係即係同我之前講過嘅有關。譬如我話我唔安全啦，咁我會咧開住一個live 嘅 Facebook 咧，照住我瞓覺啦咁樣。咁就但係咧過程裏邊原來佢哋都可以搞嘅，但係咧無論如何嗰個錄影咧就係儲藏咗喺佢哋嗰個 server 裏邊咯。而家咧呢啲 evidence 咧將會咧係被刪除啦。咁我自己又要 download 翻佢落嚟啦。咁好多嘢要做咯。咁由此可以見到，如果呢件事係真嘅，即係話 permanent 嗰個 option 係冇咗，係要30日之內刪除啦。咁嘅話咧，咁啊即係話 Facebook 咧係直接咧受到中共嘅影響咯。咁 Starbucks 嘅管理層咧，其實一件咁瑣碎嘅事，譬如係俾唔俾啲人即係唔免費坐啊，用一個強硬嘅態度啊，咁其實係唔需要講嘅，其實係唔需要公開咁樣講嘅。你即係同啲員工內部咁樣講，以後都要問一問啲人啊，咁樣行政咁亦都唔會人，因為其實咧 PR wise 咧，你公開咁樣講咧，會令到人哋覺得好唔中意咯，即係覺得咁即係咁衰㗎。即係好似麥難民咁樣啦。譬如話我想喺嗰度恰着啦，咁佢啲職員咧就開始喺度掃地啊，噴殺蟲水啦咁樣。例如啦，咁你就會令到嗰個人唔可以喺嗰度瞓覺而離開咯。咁但係咧Starbucks 都可以做呢啲行政措施，但係如果佢公開咁樣講出嚟咧，咁就為咗應付港共嘅即係要求咯。即係佢哋嘅會唔會因為Starbucks係需要將一啲喺大陸嘅投資賣一啲出去俾中共嘅政商，咁而喺裏邊咧收到呢啲資訊，要咁樣去講出嚟咧，一啲都唔出奇咯嚇。咁所以我好頭痛啊！即係我唔講嘢啦，係咪啊？咁係啊，曹興成又係啦。曹興成我之前咧，即係我姑哋咁樣講過話，即係請去幫阿邵家臻啦，揾人搭線幫阿邵家臻啦。冇幾耐咧，就出現咗曹興成嘅即係性醜聞啦。咁我係覺得其實咧呢啲嘅我都講過，之前係
其實咧港共咧一路儲住呢啲嘢，即係等於佢哋一路咧，譬如話做我世界一路儲住呢啲資訊嘅，佢哋等我幾時做錯決定，去揾官方幫手，佢哋就喺嗰個層面嗰度咧去即係做我世界，令到咧譬如話如果喺每一個國家嘅官方層面咧都確信咗，即係收咗呢啲資訊，確信咗你係妓女啊，你嚟搞事啊，你嚟即係點樣講啊，你嚟係賣淫嘅咁樣之類啦嚇，咁咧就咁呢啲資訊係層層疊疊，去到另一個國家就話會唔會咁多國家係即係誣蔑你啊咁？你即係嗰個話係啊，真係咁樣嘅咁你冇即係你係即係冇辦法咁我需要咁樣講咯，我需要咁樣即係做一啲片咁樣講喎，我點不知佢嘅 live 咧又被刪除喎嚇？咁變咗我咪唔可以有一個咧即係時間性嗰個 order 咧睇到咧我嗰個嘅即係evidence 嘅變化係點樣咯？即係成個 timeline 咧，因為 Starbucks 唔係因為 Facebook 咧呢個決定咧，我成個嘅即係發生事件嘅 timeline 咧係唔可以延續啦。譬如話咧，我有時咧會將譬如話回春俱樂部，我即係喺台北嘅時候咧，所有嘅性侵咧都係基於回春俱樂部呢一個女仔咧係即係嘅害我咯。咁我寫咗嗰篇文之後咧，當我再有其他事發生咧，我再 refer 翻我哋呢條 link 已經解決咗啦。但係咧，如果咧嗰啲嘅片咧係嗰啲 live 咧係被 cut 咗嘅話咧，咁咧我就 trace 唔到咧嗰啲嘅 evidence 啦。因為好多時咧，我都會係喺即係發生完之後咧，即時咁樣講出嚟嘅，咁變咗咧，變咗我條 timeline 係斷咗咯。咁我就要花好多心機揾時間揾方法去解決啦。咁但係因為咧，唔係每一個即係每一個嘅social media 咧都好似 Facebook 咁有錢噶嘛，咁所以咧變咗咧，我就要用錢咧去處理我呢一啲嘅即係即係可能 subscribe 啊，擺喺另一個platform 裏邊啊咁樣，咁佢加重咗我個財政壓力啊，咁變咗咧，其實真係好唔知點算好咯。咁就希望大家咧，即係繼續咧將我嘅古仔啦散開去啦，傳播開去啦，因為我每日都被性侵犯，呢個係事實嚟嘅，好多黃絲都知道，而且咧係打受傷嘅地方咧係冇辦法知道究竟係有幾嚴重。因為譬如我睇咗3次醫生咧，佢哋都拒絕去認真咁樣去檢查咯。譬如我個口啊咁樣之類，而咧佢哋將嗰啲嘅迫害咧層層疊疊咁樣去加落去，佢描繪成你一個人咧係好抵死嘅，跟住咧就俾錢啲年輕人去做呢件事，因為啲人覺得咧係冇 opportunity cost，因為好多日嘅人喺前邊都冇事啊嘛，咁於是咧跟住嚟嘅人咧就夠膽做，所以今朝早我影嗰個女仔咧，佢直情專登走去我前面坐添嚇。咁其實呢啲咁大膽嘅行為咧，其實係基於佢好確信佢做緊嘅嘢係啱。佢係懲罰緊一個壞女人，可能係性騷擾過其他女仔嘅壞女人咁樣之類咯。咁所以咧，但係最主要係因為錢咯嚇。咁啊，所以咧，我希望大家繼續幫我，即係我自己好努力咁樣咧，去揾人幫，但我嘅過程裏邊非常之小心，因為譬如我揾一個精神科醫生去睇啦，講呢件事咧，而精神科醫生根本上係好離地嘅，同埋佢係一個 matrix 裏邊咧最頂層咧，幫一個政權咧去進行某個程度進行逼封嘅一批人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睇嗰啲 documentary 咧，精神科醫生咧大致上係冇醫好過人嘅。即係佢哋去啲 conference 啊，跟住人訪問你有冇醫好過人啊？咁係冇醫好過人嘅。即係佢哋主責咧係做標籤，即係幫一個政權去做標籤嘅。咁所以咧就有啲人好聰明咧，但係咧相信咗即係精神科嘅醫生嘅標籤，認為自己就係咁樣咧。咁呢一個嘅分類咧，導致呢個人咧嗰個嘅就會依附喺政權嗰度啦，到最終係咁就所以我希望大家係即係多啲有意識去檢視翻個制度裏邊咧，其實咧點解 Donald Trump 唔係錯晒嘅？即係尤其有關 Deep State，Deep State 就係喺政府嘅政黨請一啲人翻嚟去去管治
政府呢一啲嘅官員咧，就同另外一種咧嘅勢力勾結，透過貪污另一種勾結，而咧佢哋聽嘅使命咧係嚟自外邊另一個有即係錢嘅人，而唔係咧一個人民授權嘅一個即係代議士去跟住去做咯。咁變咗咧 Deep State 暗示咗一個政府裏邊咧係有另一個權力架構喺度。咁而呢個權力架構咧係直接影響到咧公共政策，咁令到咧其實民不聊生，即係政府好有錢或者係原本好健康嘅政府走向咧衰亡咧，就係呢個原因。因為嗰啲嘅 Deep State 咧，佢係淨係唯利是圖嘅啫，佢哋唔會利，因為佢哋係 mobilize 噶嘛，可以全世界咁去噶嘛，佢哋冇國家意識，咁變咗咧，佢哋會同埋佢哋有一種咧唔俾人爬 social ladder，即係等於而家咧嗰啲香港政商啦，佢哋點解咁強烈咧會揾白人啦，會揾年青人咧？因為佢哋唔想呢啲人爬條 social ladder，有錢就有權力嘛。咁所以點解香港嘅年青人咁戇居？即係因為佢哋而家係要揾一個 identity。我哋成長嘅時候都想知道自己係個咩人，做咗啲咩好嘅嘢，所以咧就香港政商就用呢一種嘅心理，或者中共用呢種心理咧，就利用年青人呢種心理咧，就害佢哋，要去到地去懲罰我呢啲人啊，去懲罰去燒鋪頭啊，去攻啲鋪頭啊，然之後你話叻仔叻仔叻仔咁樣，跟住咧呢啲人咧就永遠咧有一個壞嘅 record 喺即係自己嘅人生裏邊。咁呢啲人咧，佢要再去跨過呢一啲自己年青時候做錯壞事呢一個嘅障礙咧，係非常之困難。唔好講制度裏邊咧會抄翻你啲 record 啦，就算你自己心裏邊都會有一道傷痕喺度，自己做過呢啲壞事嚇。咁所以咧，即係 Deep State 就係斬斷條 social ladder，即係話香港過去20年發生嘅事，斬斷條 social ladder，令到咧貧富懸殊增加，令到咧嗰啲嘅窮人嘅年青嗰啲子女咧，永遠咧喺基層裏邊咧托住佢哋。我就係一個例子，其實我就係一個例子咧，就係可以變成好有錢嘅人，但係咧佢哋永遠撳住你，每一個層面撳住你，連我要講一句講嘅嘢咧，都要揾另一個人去講。咁你最近你聽翻即係唔同，我突然間聽哇嚇咁樣嘅咁，即係有時我唔係好想咧講話呢啲咪會咁熟嘅，啲我講過嘅呢啲嘢，但係咧即係如果我唔係好出名，我咁樣講出嚟，哇嗰個心理學家嚟嘅喎，嗰個翁建清嚟嘅，點會話即係咁樣去整你啊？你咪精神分裂啦咁，我就唔夠膽咁樣講。但係咧，佢哋俾我睇嘅嘢咧就係好熟，就係我講過嘅嘢，等我講翻出嚟，然之後令人難以置信。你能夠信出張曼玉會整你啊？講起上嚟真係好黐線啊！但係呢個係事實，好多人都知道。好，咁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我要食我個沙律啦。咁就即係我一個意識形態燈塔啦。咁我希望徐永成冇事啦嚇。咁希望大家咧即係將，因為喺政治上高，佢一定用性嚟整你嘅，即係整咗咁耐都係用性啦。OK，佢由一個正常人變成一個淫娃，變成一個妓女，一路咁樣去。咁咧就佢一定係用性㗎啦。即係阿桑奇點解到最終去咗 Sweden 嘅時候咧，原本 Sweden 要保護佢，但係唔能夠即係到最後要即係遣返翻去即係去咗英國咧，就因為 Sweden 喺 Sweden 嘅時候咧，俾人設陷阱。一個即係有一個女士話佢強姦佢咁樣之類，喺好多嘅即係呢啲政治迫害裏邊咧，都同性有關。因為一聽咧，大家彈開同你割席，咁所以即係我長期都係俾呢啲性圍住啊咁樣，然之後要除我衫啊，然之後要搞我下體啊，然之後又要即係口交啊咁樣之類嚇，咁你問我點樣睇？我係覺得我好無奈咯，同埋咧我心理好健康嘅，因為咧呢個唔係我做錯，我係一個受害者，我冇必要咧去唔開心，我冇必要咧去覺得好羞辱，我唔會認為我需要感覺到即係
羞恥，因為咧嗰個唔係我嚟，嗰個係一個肉體，佢哋喺度移動緊一個肉體，我冇意識。第一，第二就係我係一個受害者，我呢件事唔係我 initiate 去做嘅，咁所以咧無論喺我身上發生有啲喺性器官嗰度各樣嘢發生任何事都好，唔關我事。我係一個受害者，即係我自己好清晰咯。咁所以佢哋喺視覺上高睇到一種快感咯，但係其實佢哋喺度即係腦喺度自慰，佢哋個腦喺度自慰，即係自己覺得咁樣教到佢啦咁樣，但係其實嗰個唔係我嚟嘅嚇，嗰個只不過一個身體嚇。而家講緊嘅嗰個就係我。咁啊，即係我唔係要咩走身心靈嘅，但係呢個科學上高亦都係咁樣講。意識咧係你知道你嘅存在，你係知道你喺邊度，你諗緊啲咩嘢。有啲人咧係低意識嘅話，佢唔知道自己諗緊啲乜嘢。但係如果高意識嘅人咧，知道自己諗緊啲乜嘢，係點解咁樣講出嚟嚇？咁所以冇意識嗰個係一個肉體嚟嘅，係啦，冇意識係一個肉體嚟嘅。咁就我哋見到有啲人行屍走肉啊，或者係有啲人返下工突然間唔做，佢走去即係做另外一啲嘢咁樣，佢就係個覺醒個意識嚟到啦，咁佢就知道，誒點解我會做緊呢啲嘢㗎咁嚇，咁個 awakening 咯嚇，就同而家咧即係所謂woke 啊 LGBT 嘅 woke 運動啊係有啲奇怪。咁我自己覺得咧如果講 woke 咧，我唔會講話贊唔贊成咯，但係我會質疑佢嘅出現嘅原因咯嚇。咁你好似泰國呢一度咯，泰國呢度冇 woke 嘅，但係周街你都會見到一啲男人樣嘅人咧，有個好大嘅胸啊，身材即係好似個女人咁樣啊咁，唔存在住佢哋又要搞一個 woke 嘅文化，跟住大家咧要出嚟舉牌啊咁樣，唔存在住，周圍都有大麻店，唔存在有門口呢啲人咧瞓晒喺地下嗰度，你會你單刀咁樣，冇呢啲事發生咧喺泰國。點解咧？因為個 awareness 知道冇乜嘢咁大不了嚇，冇乜嘢咁大不了。如果你 conscious 翻歐洲嘅 work culture 同埋而家喺泰國發生嘅事，其實係你喺街度睇咧，泰國仲要開放過呢一個嘅歐美嘅國家，但係點解歐美國家啲人咧要出現強烈嘅爭取咧？就因為本身右翼勢力好強啦，而佢哋太着重 gender 呢樣嘢，gender 呢一個嘅即係性別呢一個意識文化，即係意識角色定位咧，對於咧產品銷售好重要。譬如男性女性分得好開嘅時候咧，有好多女性嘅產品，有好多男性嘅產品，呢一個咧係同咧商業有關嘅。咁但係咧，譬如睇翻喺泰國呢一度，我哋會見到佢哋有一種咧電單車咧係有啲人專業咧去做即係冇咁多的士，冇咁多人有錢坐的士，巴士亦都唔係咁多，於是佢哋發展出又即係男男女女啊，年老後生啊都可以坐喺一個司機即係電單車司機嘅後邊。如果喺西方或者喺其他地方，可能出現咗一啲即係有冇會唔會鹹濕啊嗰啲各類嘅嘢。但係咧喺泰國咧係唔會出現呢一樣嘢，點解咧？因為大家已經知道呢件事係一個即係性喺泰國咧，唔係一件咧好羞恥嘅事啊！即係如佢哋呢度會可能真係有容許有妓女嘅，咁你咪去嗰度解決咯。咁所以就會令到其他即係男女嘅身體接觸咧，唔係全部都係咧同性有關咯。咁就反而咧，你會見到一種咧，即係另類嘅文明喺度咯，而唔係身光頸靚嗰種另外一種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泰國係有一個我覺得咧 demystify 咗即係gender，即係話將性別咧唔會推去兩極，而且係非常之包容。某個程度嗰啲人，即係嗰啲人中意 gender 嘅 stereotype，中意自己去向某一個 gender 嘅話，咁由得佢咁樣做。咁所以，直到其他人咧都唔會去歧視佢哋，都唔會成日聽到周圍有街招貼話唔好 transgender，唔好歧視 transgender，冇完全冇呢啲嘢嘅。咁所以
所以我覺得咧，即係睇翻變咗歐洲係好奇怪咯嚇。咁所以個 woke culture 咧，其實係一個商業嘅推動嚟嘅，背後咧係 deep state 商業推動佢哋嘅產品啊，推動佢哋嘅即係賺錢嘅，所有呢啲嘢都係嚇。咁啊，即係希望我咁樣講咧，大家會知道咧，唔好好低 B 咁樣，由朝到晚左膠左膠左膠咯。即係我覺得一聽到有人鬧左膠咧，我就覺得呢個人係收錢去講呢樣嘢嘅，九成或者陶傑咁樣咧，係收錢去講左膠嘅嚇。鬧林鄭都係，佢係收錢去做嘅。咁所以咧，而佢係冇辦法講到咧左膠究竟係點樣嚟嘅，左膠係。就咁左同埋右，我突然間咧覺得自己咧係贊成咧就反對墮胎嘅，咁我就變咗一個好右嘅人啊嚇，咁樣啊，但我又覺得 LGBT OK 嘅喎，點解唔可以啫？人哋可以好泰國咁樣去選擇自己嘅性別，點解唔得啊嚇？咁點樣我就左定右？因為我係中間啊，咁其實好戇居嘅咯，我覺得係所有呢一啲嘅 categorization 咧，啲分類咧都好白痴。所有嘅 categorization 咧，都係為咗咧簡化我哋嘅腦裏邊嘅負擔，即係等我哋容易睇到嗰樣嘢，即刻做一個決定。但係咧，聰明嘅人或者係即係睇呢個世界嚇，你想有比較好嘅決定嘅人咧，你係應該自己係唔好將所有嘢簡化咯，即係譬如話一個人好定壞啊咁樣。我媽好中意睇電視劇咧，話呢個人咧係忠定奸㗎咁。而家對香港人好中意咁樣嘅，呢個係黃正藍㗎嚇，可以咁樣分嘅咩？呢個係黃正藍㗎，即係我希望啦，即係我成日都講第三勢力啦，即係希望嗰啲即係慢慢咧。即係回到去，唔好講根本上黃絲就係阿鄧炳強佢哋，即係2019年之前咧，係將2014年呢一個形象咧強化咗之後，變成一批人、一批敵人，令到佢哋可以咧 tap 乾錢水，可以使錢嘅一個即係過程嚟嘅。越黃絲越強，鄧炳強可以攞到錢，佢哋嗰批人可以攞到嘅，即係可以使嘅錢咧係越多。黃絲消失真係如水。黃絲唔再講自己係黃絲啦，我哋爭取民主運動嘅啫。咁呢，鄧炳強呢，佢就冇人可以去攻擊，講咩啫？咁所以你會見到陳穎欣呢，一次又一次咁樣去強調，有啲人話想冇咗黃絲喎，咁但係黃絲仍然存在㗎嘛？點樣？佢好緊張呢，黃絲係唔係一個存在喺度？因為冇咗黃絲呢，我係邊個？我打邊個啊？啱唔啱啊？未變成咗。會變成咗咩啊？嗰個即係同德柯吉啦，捕風捉影啊，同風作戰啊咁樣咯嚇。咁如果你真係如水嘅話咧，你就令到鄧炳強同風作戰係啦，咁咯。咁就係啦，講多咗啦。咁我就希望同大家分享關於 Facebook 啦，同埋咧 Starbucks 咧嘅怪事啊。咁就要諗方法去解決呢個 timeline 嘅問題咯。好啦，拜拜。